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啫喱學煮，我係啫喱。今日呢，我會用紅菜頭啦，同埋栗子呢嚟同大家分享一款好健康、好有益嘅湯水嘅喎。首先我要介紹下紅菜頭佢究竟有咩功效啦，點解我會咁中意用紅菜頭嚟煲湯啦。紅菜頭呢，佢係好有益嘅食物嚟嘅喎，佢含有好高嘅葉酸啦、鉀啦同埋鐵質添嘅喎，所以呢，佢有降低膽固醇啦、淨化血液啦，同埋防癌護肝嘅功效添㗎。咁平時呢，愛嚟煲湯啊、煮餸啊或者整沙律呢，我好多時都會用到紅菜頭呢樣食物㗎喎。至於栗子呢，佢有健脾、補腎同埋養胃嘅功效㗎喎。而且呢，栗子有佢獨有嘅香甜味啦，所以呢，無論煲湯啊或者係炆嘢啊，我都好中意用栗子呢個食材㗎喎。咁我呢，首先就處理咗個紅菜頭先啦，因為紅菜頭嘅菜汁呢係非常之紅色嘅喎，而且呢，佢好容易染色落啲手指甲度嘅。咁我哋處理紅菜頭嘅時候呢，我會選擇戴翻對手套先嘅。好，手套戴好啦，唔使驚染色啦。通常好多人呢，食紅菜頭呢，就會將啲葉啊同埋梗啊切走咗去抌咗佢嘅，其實咁樣係好嘥㗎。因為啲葉同埋梗所含嘅膳食纖維啦、鉀質啦同埋鎂質啦，係比紅菜頭個頭係更加高㗎。所以呢，我會保留翻啲菜梗啦同埋菜葉一齊煲湯嘅。好，咁我而家就切開咗佢先啦。睇下啲顏色好靚喎。為咗方便洗呢，咁我會將啲葉同埋梗分開咗佢先。跟住呢，就會擺落個盤度啦，因為紅菜頭啲葉呢都會有比較多嘅泥塵啦，同埋呢可能有機會有農藥嘅，咁所以呢，我會選擇用水浸一浸佢啦，跟住就捽乾淨又洗乾淨佢咁就得㗎啦。咁我而家呢，就將佢洗乾淨。擎乾水擺埋一邊備用先啦。洗乾淨咗啲菜葉同埋菜梗之後呢，咁我哋而家就開始處理個紅菜頭啦。咁我首先呢，就會將佢批咗皮先啦。大家應該都睇到我批皮呢，應該係我嘅弱項嚟嘅。你睇下我批到雞手鴨腳咁樣。不過唔緊要啦，為咗屋企人可以食得開心、食得健康，咁唔緊要啦，慢慢做啦。終於批好皮啦，咁而家呢，就要將佢切咗佢先啦。咁紅菜頭嘅質地都比較硬身嘅，咁各位切嘅時候呢，都盡量小心啲啦，尤其係女士啦。睇到我咁樣切呢，就知道佢嘅質地有幾硬啦。佢嘅質地應該係實淨同埋脆脆地咯，切落去係聽到嗦嗦聲嘅咯。切好咗之後呢，我哋都係將佢擺埋一邊備用先啦。另外呢，我又準備咗一條粟米喎。因為我想個湯更加鮮甜啦，所以呢，我就會落多一條粟米落去嘅。咁粟米呢，我就係隨意將佢斬開一嚿嚿，咁就 OK 㗎啦。斬開咗嘅粟米呢，同樣都係擺埋一邊備用先啦。跟住呢，我會切多一條紅蘿蔔落去啦。因為紅蘿蔔呢，佢有降血糖啦，同埋提高免疫力嘅功效啦。咁喺而家呢一個細菌橫行嘅時勢啦，咁我哋食多啲紅蘿蔔，保障翻自己嘅免疫力，其實都非常之重要㗎。切好咗啲紅蘿蔔之後，都係擺埋一邊備用啦。紅菜頭嘅葉同埋梗呢，就已經係擎乾咗水啦，咁我會將佢切成一段段啦，咁樣比較容易放落個煲度嘅。將佢哋切好晒之後呢，都係擺埋一邊備用先啦。
跟住咧，我要將栗子啦、腰果啦同埋紅腰豆咧洗乾淨佢嘅喎。好多時候我煲素湯咧都會選擇落啲腰果嘅喎。首先係咧，佢煲出嚟啖湯咧就好似落咗肉類落去煲咁樣嘅，同埋咧佢仲有抗抑鬱啦、舒緩情緒緊張啦，同埋咧改善睡眠嘅功效嘅喎。咁我而家咧就將佢哋洗乾淨咗先啦。洗乾淨咗之後，我哋將佢擎一擎水先。我哋而家咧就將所有洗好晒、切好晒嘅食材咧擺晒落個煲度先啦。跟住加入可以冚過晒所有材料嘅清水，然後咧我哋就可以拎去煲啦。而家我哋開個大火，冚好個蓋，我哋等佢煲15分鐘，煲滾咗佢先。而家睇到啲湯開始滾啦，睇下啲湯係紅色㗎，好靚喎。咁而家咧就冚翻好個蓋，熄翻個細火，煲90分鐘啦。啲湯就已經煲好咗啦，睇下啲湯嘅顏色好靚啊！呢個湯咧小朋友一定鍾意飲啊，因為個色靚啊嘛。咁等我而家滗起咗佢先。一款健康又營養嘅紅菜頭栗子素湯就已經完成咗啦。我囡囡咧係非常之咁鍾意飲呢一個湯㗎，因為咧佢係好鮮甜啦，而且咧好好味㗎喎。如果各位鍾意呢一款素湯嘅話，請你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啦，仲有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